嗱，我哋今日咧喺蓮塘口岸，搭2號線，咁咧就搭幾個站去到呢一個市民中心，然後咧就轉4號線去會展中心，福田方向好近嘅啫，就去試下呢個雞雞好唔好食。嚟到市民中心啊，好快脆，咁我哋咧就轉4號線啊，去會展中心啦。4號線，但我哋4號線要揾往福田口岸搭一個站去會展中心。今日咧呢個會展中心嘅 C 出口啊，我哋出去就去皇庭廣場啊。嗱，一出嚟就係皇庭廣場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咧今日就嚟到呢個皇庭廣場啊 ，L2 啊，即係2樓又即係頂樓啊，江南椰林椰子雞，食半價椰子雞啊，88折。如果你唔食特價，有美團半價，梗係食美團啦。哇，啱啱開啊，啱啱開門啊，我哋就第一時間衝咗入嚟啦。嗱，好搞笑啊！佢話呢出邊就寫住10點開業啊，但係呢嚟到人哋呢，佢竟然係冇得食，要開11點喎，有冇咁啊？而家同佢理論啊！嗱，我哋呢個邊爐雞啊，呢個叫咩雞話？叫文昌雞，卒之嚟啦！陣間拍呢個，哇！嗱，呢個文昌雞啊，就係嚟啦！我哋要咗竹生底。咁呢，嗱，講清楚先，呢個呢半價雞89.9，但係呢茶芥啊，其他嘢呢茄哩夸啦啊茶啊嗰啲都要計錢㗎嚇。原價幾多錢啊？原價呢就178一隻，如果3至4人就218一隻，大隻嘅，我哋就中隻。哇！嗱，個鍋就咁，我哋要捉身，偷睇啊！嗱，呢個呢係大眾點評啊，就買呢個88個8。咁呢，但係入邊呢，原來呢就淨係包椰子雞嘅啫，即係雞一隻，原價178嘅，咁就其他咩都唔包噶啦。嗱，靚女呢啱啱幫我哋擺咗呢個雞落去啦，咁呢就有個漏斗漏住嘅，就睇下幾時熟。嗱，呢隻配料呢，就6蚊一兜，唔夠就自己再加。雞落咗呢，佢就會整一個漏斗俾你計時，水未滾佢就半滾狀態佢就落㗎啦。嗱，嗰個80幾蚊就包一隻雞啦，咁其他你想要嘅嘢呢，就自己叫啦。譬如呢啲咩高菜啊，咩高原蔬菜啊，10幾蚊一份嘅啫。呢個呢，就小油條啊。跟住呢啲呢，豬耳熟食嘅應該就熟㗎啦。呢啲蔬菜拼盤啊、鴨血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嗱，雪花肥牛我哋又唔係好啱嘅，有啲人啱嘅。佢馳名煲仔飯，我又唔敢試啦。雞都有3款嘅，椰子、原味、金枕頭。今日嚟到呢個星期一啊7月6號嘅，咁呢就呢個江南呢個椰林呢個海南椰子雞火鍋雞啦，椰子雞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呢，話原本10點鐘開業嘅，原來要11點鐘。咁啊，跟住巴緊咗之後呢，佢跟住改善咗呢，就係10點鐘係為我哋服務嘅喎。咁呢，佢就上咗隻雞喺入邊，一陣間至影啊嚇。咁呢，嗱，呢個現場嘅環境就係咁樣樣啦。因為呢，今日點解嚟食呢？就係因為最主要就係半價88.9啦，羊膜啊，原本170幾蚊嘅啊。咁我哋嚟呢度就係試食啦。佢而家啱啱開業咗。佢話試業嘅，而家試業，所以呢就要嗰個特價就要盡快啦。到時你睇下有就有，冇就冇㗎咯。係啦，就係過下自己啊！睇餸食飯啦，係咪先？嗱，而家啲煙呢，見到啲煙火啊，呢個成嘅嚇，咁啊有呢個成啦，做乜嘢？有脆嫩魚片48蚊份啊，3脆拼盤58蚊份喎，仲有手打蝦滑啊，毛肚啊58蚊份啊，係啦，
可以試啊！啊，記得之前仲有個甜品喎，但係呢度冇寫喎，甜品呢度咯有寫咩？有個椰皇嗰個喎，椰皇呢度冇喎。咪係咯我都睇唔到你話有冇椰皇啊，好香嘅椰子味啊！得啦，等佢慢慢煲啦，因為佢咧就要我漏豆咧就計時，漏晒咧就話即係好香啊！夠鐘啦，係它啦，那个椰子水蒸上来了，好香好香。好的，你可以先喝它。好的，謝謝你啊。淮山藥即係淮山。嗱呢個啦，噴晒煙啦嗱，而家睇下我哋一陣炒下試食個結果如何，就講俾你聽啦。可以先喝它。好的，好，好的。嗱就呢只雞啊，你睇下陣間 O 唔 OK 啊？陣等我哋匯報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咧就係我哋10點鐘啊，因為真係得我哋一個客人嘅啫嚇。佢原來11點鐘至開業啊嚇。哇！嗱，呢個就係椰子雞啦。少少搞笑啊！係啊，少少搞笑唔緊要啦。哇！你睇呢個，哇，好正好正啊！好開心啊！好香啊，好香啊，非常之香。嗱，點啊？今次寫嘅雞啊，佢都係實嘅，真係。但係當然啦，佢因為火鍋啊嘛，咁咧佢真係有鮮味滲咗嚟嘅鮮味啊，係有真係有雞味喎。嗱，我食過幾間係食唔到雞味㗎，因為冇染醬料㗎，純粹係清，即係清雜嘅啫。其實你諗都有鮮味，你諗下啦，唔使講啦，自己食嚇，真係嘅，OK 嘅，OK 啊。咁咪要試咯！我先試呢個雞胸啊，純正乜都唔點，睇下佢咩味道，係咪真係我哋要揾嘅彈牙走地雞啊？真係有雞味啊！嗱，好過癮啊！嗱，第一啖食落去咧，就有呢個椰子嘅味啦。但係你再食落去個雞咧，個雞係好煙韌嘅喎，係啊，煙煙韌韌有鮮味嘅喎，真係好過癮喎！呢隻雞，喂，值得食，值得食，我要食。你咁樣叫加湯咪得咯，哇！純粹食雞都好夠咯係啊好正啊！唔係我諗住嗱，有一招啊嚇，見到啲胸啊熟嘅就夾起佢先嚇，唔好一路煮一路煮咧，煮到佢韌咗咧就即係更加韌，就唔係煮老咗就唔好食啦嚇。呢度真係2個人嘅啫。嗱，我哋叫多咗一個炸腐皮同埋娃娃菜先。嗱，全部食晒啦，咁咧就補翻48蚊就夠啦。嗱，補翻啊，48蚊。